集我就會用廣東話解説我哋嘅 short game chipping，點樣可以每一次我哋都能夠掌握到個波喺個旗位附近，即係2-3 feet 個位置度。咁其實即係我同大家分享就係我自己本人就係點樣可以頭先講咗啦，就係點樣可以每一次我chipping嘅時候能夠個波去到個旗位嗰2-3 feet 嗰附近，最好係入埋窿添啦。但係最好就係喺入邊嗰2-3 feet 入邊，即係個旗位嗰2-3 feet 入邊，咁你就好容易 up and down 幫到你嗰啲 short game 啊，同埋你嗰啲分數咧一定減低嘅。咁我自己嘅秘訣，即係唔好話秘訣啦，即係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我自己 chipping 嘅打法最緊要就係，當你每選擇一支棍嘅時候，你一定要清楚你嗰支棍打即係 chip 出去嗰下嘢咧係幾快，同埋碌係幾遠，你一定要清楚呢樣嘢㗎。你唔清楚咧，你永遠都唔知你個波碌幾多去幾多，咁你係好難掌握到你嗰個 short game 同埋嗰個距離嘅。咁最緊要就係，同埋最緊要就係我哋一定要知道個波想喺邊度落點，呢樣係好重要嘅。如果你唔知道喺邊度落點咧，咁你又係好難捉摸到你個距離啊，同埋個波嘅碌嗰條路線嘅。所以你一定要清楚，你知道你個波個 landing spot 喺邊度，跟住之後你要計埋個波碌幾遠，同埋碌幾快。即係唔好話淨係一支棍啦，每支棍你都要清楚嘅，否則你喺 short game 嗰度咧，你即係 chip 到亂晒龍嘅。即係好似而家我喺呢個位置度，咁你見到我諗係30 yard 度啦，30零yard度啦，咁你係平嘅，前邊冇障礙物，乜都冇嘅。咁呢啲你唔需要話即係 chip 起個波啊，用60度啊、50幾度 chip 起個波，去到近旗位嗰個落點度，你係唔需要。呢啲你係你用咩棍都得，當然你最好呢啲位置最好用 putter 添啦。但係我就示範用我支8號啦。咁我知道我支8號係低同埋碌係多嘅，同埋遠嘅。咁你咪預咗你唔好太近嗰個旗位落點咯，大概喺依附近落點咯。咁你就安全啲咯，即係唔需要切到好高，類似我哋個 bomb and run 咁嘅打法，個波近我哋嘅右腳嗰個位置啦，大概用一個好細嘅 swing 切出去，咁你見到個